各位啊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炒嘢猛人分攤朱明啊！咁今早咧嚟到中環啦，士丹利街啦嚇。今日呢間嘢好有名嘅，陳四記啊叫做啊。咁呢個大排檔咧，咁就好耐歷史㗎啦嚇。咁呢度講人氣都好整齊嚇，好旺場嚇。滿席啦嚇，即係爆晒棚啦嚇。今日咧我嗌咗個餐肉蛋三文治，咁佢話好有名啊嚇，同埋杯奶茶啦嚇。試一試杯奶茶先，睇下好唔好飲嚇。色水幾靚喎，唔錯嚇。試一試先。Yes ma。咁奶茶咧都幾濃味，就唔澀啦 ，OK 啊，唔錯。呢個時間咧，就啱咧啲人啦開工啦，可能所以容易攞位啦。聽聞講話呢度咧就好難攞位嘅嚇，咁啱咧，我一上到嚟已經有位啦嚇。呢度唔係好多位，係大約10張台到啦，咁上下啦嚇。我試下呢個蛋治啦，係咪嚇？O 唔 OK 先啦嚇。哇！份量十足喎，唔錯喎嚇。都係熱辣辣，厚切午餐肉同埋啲蛋厚切啦，OK 啊，真係唔錯。呢間嘢嚟講啊，聽聞咧3代目，即係3代啊嚇。呢度嚟講咧都好地道。我嗌呢個餐肉蛋三文治同奶茶48蚊，都唔係太貴啊，係咪 ？OK 啊，唔錯係咪真係幾好味喎！但係時間要等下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一個師傅整嘛，你知啦，係咪？咁多人食係嘛？你頭先。這地方他們香港電影打卡。好味喎，真係好味，唔錯嚇。香港有個電影機。有興趣咧，就嚟呢度飲下。中環士丹利街，嗰度巷嚟嘅，好容易揾嘅啫。40支站轉上嚟，中環街市再行上去上面一個街口咧，佢話係士丹利街嚇，都幾好味。故事好啊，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嚇。如果咧係中意喺我嗰啲片咧fans 希望你買我廣告啦，係咪好平啫嘛，幾蚊啫嘛1個月嚇。美金月線嘅計嘅嚇。好啊，唔該你，拜拜。